呢隻雞髀咧，我95年中一嘅時候咧，就日日小息都食嘅振興雞髀，哇！真係正到咧，試啖先，好味啊！到你。呢隻炸髀咧就咧大隻好多嘅，所以我特別中意食炸髀嘅。試下咧，哇，好同出邊嘅有咩唔同啊？好 juicy，好多汁，係。啲回憶翻晒嚟。係，多謝晒。點解個炸髀可以咁鬆脆嘅咧？因為我哋係用新鮮炸啦啲雞髀，咁我就會生炸嘅。咁我哋就會用高溫去炸咗隻雞髀先啦，跟住就慢火慢慢浸炸啦。咁一隻雞髀，我哋通常都要10分鐘嘅時間去炸佢啦。咁我哋去到臨尾啦，就會用高溫去將啲油去逼翻晒啲油出嚟啦，即係雞髀啲油就會逼翻晒出嚟啦。咁樣係，咁就會比較特別鬆脆嘅。咁啲油係新鮮油嚟嘅，每日都會換嘅，係每日都換嘅，係啦，唔會陳年油。係啦，鬆脆咁香嘅原因啊！係啦，係啊，咁咧就特別中意食油髀嘅，咁油髀嘅嗰個醃嘅味道係咁嘅，即係技巧啊！滷水咁多年啦，始終都係咁啊，冇抌過冇變過，咁咪繼續喺度慢慢用咯嚇。咁啊，所以太入味啦，因為每日都浸好多雞髀啊，咁啲精髓就喺晒呢度咯。即係越嚟越好味嘅。係，只會越嚟越好味咯。點解你要擎天嗰度食炒麵嘅？收到消息話學校小食部會結業啦，咁所以專登想翻嚟揾翻我細個最開心嘅時光，最好食嘅炒麵同埋燒賣啦。快啲試下啦，咁就即刻試下先。有冇發覺我落咗好多辣油啊？幫你 O 唔 OK 啊？辣得同以前個辣油都係差唔多，都係咁好味。都係嗰個味，都係嗰種食。嗱，咁炒麵啦，我見到咧炒麵咧，好乾身嘅，咁我都食咗好多年。咁咧秘訣咧呢個人？其實都冇乜特別秘訣㗎，都係隻鑊要炒得快啲啦，唔好俾佢黐底啦。咁啊炒香啲豉油喎，咁啊會比較香啲嘅，係啦。啲芽菜啊唔好炒得咁耐，咁你又唔會咁濕咁腍喎，係會爽身啲咯，係咪？係。喺呢度咁多款嘅嘢食當中啦，我就會都係中意食燒賣嘅。因為燒賣咧，佢係每一日咧都係會即時整好，即係即時整之後咧攞出嚟嗰陣熱辣辣醬卜卜擺落口嗰陣時 ，Q 彈彈牙，好好味嘅。同埋咧，佢一定要配埋呢個辣椒油。點解要配呢個辣椒油啊？因為呢個辣椒油咧係呢個燒賣嘅靈魂啊！我哋學校傳統有一個就係叫做辣油燒賣呢樣嘢啦。每逢親咧小息嗰陣時咧，呢兜辣油咧一定會俾人清空，原因真係因為太好味啦。即係我嗰陣時我問過咧，呢一兜辣油佢哋點整出嚟，之後發現原來係佢哋自製嘅喎。我想問下，咁其實呢個辣椒油咧係亦都係非常之香口啦。咁有咩秘訣咧？又呢個辣椒油咧，咁就個秘訣就係我用咗好多香料啦。咁啊，一啲好靚嘅指天椒啦，咁就有啲豉油啊、糖啊，咁去煮佢啦，用新鮮油去煮佢嘅。咁啊，煮嘅時間都要比較耐啲，係。咁同埋呢個辣椒油咧就唔會好辣，因為我都要就翻學生嘅味道，太辣又唔得。咁啊，調翻較啲味啊，咁就會好啲咯。係新鮮炒嘅。係啊，新鮮炒㗎。係新鮮炒嘅，啲辣椒要炒香佢先可以再炸佢啦，咁樣。即係唔係買啲現成嗰啲？唔係㗎，嗰啲都好用心機去慢慢煮嘅呢個辣椒油。呢個就係佢好食嘅原因啊！係。呢隻我好有歷史嘅
哇！可唔可以拎起佢睇睇啊？拎埋嚟啊！阿陳生啊，退休之後打算點樣樣啊？我退休之後咧，咁啊喺度去下教會啊，跟住就翻去中山啊唞下咁樣咯，喺度 OK 噶啦咁樣啊。咁而家嗱，即將就榮休啦，有咩感想呢？哇！我感想真係好感觸喎，你真係咁多啲先生咧又支持啦，尤其是嗰啲校長啦，尤其是嗰啲先生啦，個都落嚟食嘢啦咁樣，變咗我真係好開心喎！有陣時點樣講咧？唔係我身體嘅問題咧，我真係唔捨得退休㗎。祝你有一個愉快嘅生活，身體健康。